Hello，大家好！今日我哋兩間門市端午節都正常營業，喺度祝大家端午節安康。唔知大家今朝有冇食粽同埋拍龍舟？咁我哋呢兩間門市呢翻咗好多新款嘅夏天款式啦。咁你會見呢今年呢好多顏色超級燦爛同繽紛啊！所以呢，如果你哋怕熱嘅朋友仔啊，想揾啲好薄薄嘅 T 恤呢，今年係超級多選擇㗎。同埋呢都係照舊啦，我哋金鑽有好多牛仔褲咧翻咗有好多嘅現貨啦，咁所以大家有時間咧記住落嚟門市揾下我哋啊，因為咧好多下新款咧都係任大家試穿噶，咁同埋如果你怕熱嘅朋友仔，背心咧就一定係唔少得噶啦，所以今年咧無論 lace 腳，跟住仲有呢一個咧少少耷袖啦，遮到少少手臂位嘅背心咧，種類超級多，仲有我哋呢啲哇超級 encore 款啦，咁每年咧都好多客人中意呢啲薄薄地嘅質地噶啦，無論係頭先講嗰啲 casual 款式，或者呢啲比較斯文少少嘅款式都有啊嚇，亦都有好多我哋一直都超級熱賣嗰啲咩7009啊、7010啊呢啲超薄嘅褲仔啦，或者啲七彩褲，今年短褲咧都係超級熱賣啊嚇！琴日直播完啦，超級多短褲仔，無論係扯布啦、洗水啦、裙褲型啦，跟住仲有呢啲牛仔系列啦，都有超級多種類啊嚇！咁如果你話攞嚟襯衫斯文少少嘅通花款亦都有好多嘅選擇㗎啦，咁所以大家有時間記住落到嚟兩間門市揾我哋，呢件風褸要落嚟試啦，因為真係咧好多客人訂緊，超級輕、勁薄、勁舒服，仲要做翻線水效果。內衣款一樣㗎啦，有時間落嚟試下，咁基本上呢，內衣款我哋都 keep 住準備要翻一啲嘅新款㗎啦，所以超多靚款、超多新款等緊大家，亦都有我哋最熱賣嘅 bar top 款式㗎啦，咁所以大家有時間就係呢個週末落嚟兩間門市揾我哋啦，兩間門市係正常營業嘅，咁到時喺門市見大家啦，拜拜。